媽，凌霜，呢次我熬咗3個小時嘅花旗參烏雞湯，我剛蒸好嘅蝦餃，趁熱食吧。食！你淨係識得食。陳年，你嫁嚟我哋凌家3年啦，3年啦，連隻蛋都生唔出。你睇下夾俾皇太個新抱，結婚1年就抱咗對乸胎，你就係個唔識生仔嘅廢物。媽，我每個月都計住排懶魚，日日伺候你哋成家，生唔到 BB 都唔係淨係我一個人嘅錯啊！媽，唔好嘈啦，我今晚公司加班，唔翻嚟啦。你睇下，連你老公都唔想理你，你仲敢頂嘴，話唔關你事，滾！而家即刻俾我滾出林家！ 3年啦，我嘅隱忍同付出喺呢個屋企始終一文不值。點解我做錯咗乜嘢？連個家都冇埋。呢隻老狐狸竟然敢喺我杯酒度落手腳。靚仔，你係咪唔舒服啊？使唔使我扶你？扮乜清純？白家派你嚟俾我落藥，唔就等呢一出咩？而家你滿意未？放開我！我唔係你講嗰啲人，你認錯人啦！放手！哇！呢個唔係我哋陳家嫁入賀門嘅大小姐咩？點啊？俾林家掃咗出門啊？真係丟盡我哋陳家嘅臉。媽，我真係盡力咗。呢個冇用嘅賠錢貨，3年啦，連個一男半女都生唔出。你叫我以後點樣喺街坊面前抬得起頭啊？我生緊叉扭都好過生你啦。媽，家姐翻嚟啱啱好啊！我娶阿芬仲差30萬彩禮，不如揾媒婆幫家姐再嫁一次，換筆彩禮錢翻嚟啦。好主意！佛山嗰個做紅木生意嘅黃老闆，唔係啱啱死咗老婆咩？理得佢係咪拜？有錢就得啦。媽，我點都係你嘅親生女，你竟然想我嫁俾佢？哼，可以幫屋企換樓換錢嘅，先至係親生女。點解會咁？我以前一直都好準，唔通係？唔可能！嗰晚嗰個男人，請23號陳念到3號窗口攞化驗結果。千祈唔好係我諗嗰樣。靚女，恭喜你啊 ！HG 指數好高，已經確認懷孕，差唔多3個星期啦。醫生，你有冇睇錯啊？我有咗。林尊呢幾個月都冇掂過我，呢個 BB 一定係嗰晚喺酒吧嗰個陌生男人嘅。唔理你個爸爸係邊個，你都係我唯一嘅骨肉。林家唔要我，梁家想埋我，但媽媽絕對唔會放棄你。黃老闆，你睇下我哋年年生得幾水靈啊！雖然離過婚，但絕對係個生仔嘅好生養，底汁去體質，靚嚟生得確實標誌。跟住我包你以後喺佛山食香飲辣，只要幫我生個肥肥白白嘅仔就得啦。媽，你死咗呢條心啦！我絕對唔嫁，而且我已經懷咗第2個人嘅孩子。你再亂講一句，睇我唔撕爛你把嘴！陳小姐你好，我係顧家嘅管家老周，我哋顧老夫人有請，有要事同你商量。顧家，我唔識咩顧家，我都唔識你。你唔需要識我，但你肚入邊懷住嘅係我哋顧氏集團未來嘅繼承人。請你上車，陳小姐。你點知道？
呢度簡直好似古代王府咁，嗰個男人到底係乜嘢背景？老夫人，陳小姐接到咗。坐啦，靚女。我唔明白你點解要揾我，我只不過係個普通人。半個月前，珠江新城夜室酒吧 VIP 通道，你救咗我個長孫顧野航。你哋調查我？顧家指數唔可以流落喺外邊。報告顯示你有咗，計翻時間，啱啱就係嗰一晚。邊個都唔准帶走我嘅 BB。顧家唔單止要個 BB， 亦都要你。你留喺呢度，顧家護你兩母子一世周全。老周，阿嫲喺邊？聽講佢今日帶咗個唔三唔四嘅女人翻嚟。唉，一撇簿咁長啦。係你？竟然係你！費盡心機爬上我張床仲唔夠，而家又演苦肉計呃我阿嫲，入傅家大門。白家到底俾你幾多錢，令你咁賣命？衰仔，你發咩癲？佢肚入邊懷住嘅係你嘅種，係我哋顧家嘅骨肉。你夠膽再喐佢一條頭髮試下？懷孕？好啊，既然你想母憑子貴，我就成全你。但你記住，顧太太呢個位你坐唔穩，生低個仔之後拎錢滾蛋。既然阿嫲非要留你，呢份就係協議，期限1年。個仔生落嚟之後歸顧家，你拎2000萬補償金，淨身出戶。2000萬我唔要，我只得一個條件：懷見顧家，顧家需保證我絕對嘅人身安全，唔准凌家同我娘家任何人過嚟騷擾我。唔要錢，陳小姐，欲擒故縱呢套戲碼玩得多就冇意思啦。你費盡心思入谷家，唔通真係為咗愛情？顧總，唔理你信唔信，酒吧嗰晚嘅事係陰差陽錯嘅誤會。算計你嘅人唔係我，呢度不過係一個暫時嘅避風找找。1年後，我哋各走鬆路，互吻相欠。陳念，唔好驚，你只有靠自己直穩腳跟，先可以保護好你個孩子。呢個少奶搞乜嘢啊？十支唔沾陽春水，走嚟廚房搞亂。萬一整餐肚入邊個金卡特，我哋邊擔帶得起？70度啱啱好，奶奶琴晚咳嗽，薑撞奶驅寒暖胃最啱佢。呢個隻羹竟然企得住，真係好正宗嘅手藝。入口即化，薑味夠濃但唔香，奶香又夠純。靚女，你呢門手藝比白天火分館嘅大廚仲要中幾分。堂堂顧家少奶奶，走去廚房做客人做嘅嘢，都唔嫌丟噶。想討好阿嫲，手段都幾多。食都塞唔住你把口，你懂乜嘢？即係個係年年嘅心意。一般般，太甜啦。老周，備車返公司。大家快啲嚟睇啊！顧家欺負人，唔俾我見個女啊！我辛辛苦苦養大個女，你哋今日必須俾個交代。快啲叫你哋負責人出嚟！1個億，你哋都配喺我個地方嘥嘢？邊個俾你哋咁大個膽？你就係呢度嘅負責人。你哋夠膽打人，我要報警！公司法務部已經整理好你涉嫌超詐勒索嘅證據，涉案金額1個億，夠你哋喺監倉入邊坐到死。少夫人，呢個鳳凰3點頭講究嘅係手腕發力，你悟性真係好高。喲，顧奶奶，呢個就係你喺路邊執翻嚟嗰個救生圈啊，個樣都幾清湯寡水喎。呢位小姐，
茶如其人，心急火燎係品唔出真味嘅。奶奶而家飲茶，請你自重。你算乜嘢？都夠膽教訓我？哼，呢度係顧家，唔係你白家。念念係夜閒嘅妻子，你頭先嗰啲教養係咪全部晒落珠江啊？念念，送佢哋走。白小姐，請吧。陳念，唔好以為懷咗個孩子就可以飛上枝頭。夜航哥最憎心機女，等佢玩慣咗你，我會令你生不如死。白小姐，有時間操心我，不如多啲去練下茶道，起碼可以令你個心緊翻少少。如果可以將荔枝個造型整成流氓包，奶奶一定會中意。仲未瞓？寫緊乜嘢？嗰款係我嘅私人物品，還俾我。喺呢個屋企冇乜嘢係我唔睇得。話得一般，呢啲嘢顧家個廚師隨手都整得到，你費咁多心機，又想討好奶奶？顧總，契約入邊冇講過，我連夢想都要交俾你審，請你出去。夢想喺錢面前，呢啲係最唔值錢嘅嘢。我嚟係想通知你，聽日白家酒會，你要跟我一齊出席。都仲算可以，勉強唔會令顧家失禮。差唔多可以出發啦。呢個就係顧家一直收埋嗰個未婚妻。呢種氣質真係唔似普通人喎。陳小姐，聽講你好識整點心，咁你講下啦，呢盤拿破崙酥個層次同起沙油比例有乜缺陷？唔好同我講你淨係識食地攤貨。起酥用咗次一等牛油，而且醒發時間短咗5分鐘，所以層次唔夠鬆，口感都會發死。白小姐，真正嘅名媛唔只要識買名牌，更要識得尊重匠心。呢位小姐，你真係專家，今晚呢個位的確係我哋嘅失誤。今日表現唔錯，返到屋企，我想飲你親手煲嘅湯。念念，求下你救下我，林家真係要完啦！我知你懷咗顧野嫻個 BB， 你幫我求下佢，叫佢放過林家好冇？寧淵，你阿媽當日鎖我喺門外淋雨嗰陣，你又有冇諗過會有今日？凌家破產係你哋咎由自取，離我遠啲，再行近一步，我即刻報警。林先生，我個女人都輪得到你碰？你係咪傻噶？呢種人直接叫保安趕走，仲同佢廢話乜嘢？多謝你。上車啦！以後離嗰個廢物遠啲。你而家係顧家少奶奶，就算係踩藥嘅，都唔可以失呢個人，明唔明？明白啦，顧總。甜嘢果然最識醫心情。三更半夜唔瞓覺喺度食呢啲垃圾食品。顧總，你試下啦，生活太苦，點都要加翻啲糖。太泥啦，不過口感都仲可以。顧總，你塊面有嘢。笑咩笑？聽朝如果肥咗，唔好搵奶奶喊。顧總，晚安。晚安。陳年，你到底仲有幾多驚喜係我未知道嘅？顧老提啊，你呢個新婆真係犀利，
呢手燙杯功夫睇落都幾似我哋廣東茶樓做咗幾十年嘅茶仙夫。奶奶，廣式紅米腸其實係新派粵點，係由傳統爸爸拉腸演變出嚟，外皮加咗紅米漿，口感會更韌，包住脆口餡料，層次會更加分明。食多啲，肚入邊嗰個唔好餓親。哎呀，念念姐，真係唔好意思，我隻手一滑咗，呢件旗袍係高訂嚟噶嘛，整污糟咗真係好可惜。白小姐客氣啦，旗袍都只係身外物，反而呢條紅米腸皮韌餡脆，跌咗落地，先至真係可惜咗師傅嘅重心。上車。媽，唔可以再等啦，嗰個女人已經捉住咗老太太個心，再唔諗辦法，顧家就真係冇我位置啦。陳念，呢個就係你離開顧家之後自穩腳跟嘅本錢，一定要成功。嗰個女人最近喺度搞乜？最近好搏命，連晏覺都冇瞓。既然佢想玩，就俾佢揾個最好嘅師傅。去聯繫點心泰斗德叔，記住唔好講係我安排嘅。你好，請問你係咪德叔？呢度唔收學徒，想學花拳繡腿，去夾俾培訓班。德叔，我唔係嚟學花拳繡腿，我係想俾全世界都知道，真正嘅廣式點心係有靈魂嘅。啲手法邊個教你㗎？我外公，佢一世人守住嗰間殘舊點心鋪，臨走之前都仲念住情粉嘅溫度。走啦，陳念，我想睇下你到底可以飛到幾高。都唔知嫲嫲會唔會中意。喲，我當係邊個？原來係呢個生唔出蛋嘅掃把星啊！離開我哋林家，轉個頭就識攀高劑啦。你個袋都係借翻嚟充場面噶吧？真係陰魂不散。念念，你而家發達咗，唔可以唔理凌家。顧總隨便漏啲項目俾我哋公司就有得叫啦。點都好，我哋都做過夫妻一場。夫妻陵園，離婚嗰日開始，我同你就已經係死囚。你想故事幫你，下輩子啦！大家快啲嚟睇啊！呢個女人水性楊花，婚內出軌，傍上有錢佬，轉個頭就唔理老公一家死活啊！媽，陳念懷唔到人咪啱晒我意，等我呃完佢外公個方子，再一腳踢開佢。呸！呢種賤男都配求原諒，真係丟晒廣東男人嘅架。原來係惡人先教狀嘅騙子，仲有面喺度撒潑。上車，帶你去食啲真正嘅西關美食，壓下驚。喺廣州咁多年，第一次覺得呢段光景咁靚。你喺林家嗰幾年過成點？可唔可以講俾我聽？我其實係俾我阿媽買過去佢哋屋企嘅。嗰陣我總以為只要我做得夠好，石頭都會俾我暈熱。後來先知爛泥真係扶唔上艇。以後冇人再咁叫你洗一件衫。對唔住，江邊風大，冇凍親個 BB。多謝顧先生。打開睇下，順路買嘅。多謝顧總。如果我贏到廣式點心創新大賽，我想開一間自己嘅點心工作室，到時就用呢套工具做一間鋪嘅鎮店占卜。唔理你最後贏唔贏比賽，你都可以放手去做。顧家會係你嘅後盾。好的，現在我們看到選手們都在緊張嘅忙碌着，現場氣氛非常熱烈。陳年，今日就係你身敗名裂嘅日子。距離第一輪成品展示仲剩30分鐘。啲粉唔對，俾人調包咗，連蒸籠都壞埋。少夫人會自己解決嘅，顧總。老周，去查清楚係邊個動咗手腳，我唔想佢受委屈。阿念，我今日教你一招，叫變通。想整死我，冇咁容易。
傳統同現代嘅完美碰撞，呢個唔止係點心，簡直係藝術。我宣布第一名係陳念。呢啲只係定金，我要你哋喺陳念新鋪開張嗰日去門口鬧得亦大亦好，最好俾成個廣州都知道佢係為咗錢先爬上顧夜嫻張床嘅騙子。年年呢間鋪一開，你就係廣州點心界最年輕嘅女長輩。不過木秀於林，風必摧之，你要有心理準備。德叔，我知風浪幾大，我都要持穩。圈仔仲發乜大？嗰個陳念害到我哋林家傾家蕩產，今次唔止要攞白小姐啲錢，我哋仲要逼陳念將顧家啲家產討翻一半出嚟俾我哋。媽，聽你嘅，既然佢不仁，就唔好怪我不義。咁喺我眼皮底下動我嘅人，老周開張嗰日加強安保，但唔好攔住佢哋入去。我要喺陳念面前親手撕爛佢哋嗰層圍欄。係。顧總，聽日我間鋪開張，你得唔得閒？你嘅主場我梗係要去，而且我仲幫你準備咗一份大禮。咩嚟㗎？嚟睇啊！冇良心嘅死女包，有錢就唔認阿媽，俾我同阿弟喺外頭餓死啊！佢明明係我哋林家個新抱，唔要面為咗錢綁大翻上位，佢肚入邊嗰個都係野種，肯定唔係顧家嘅。既然各位咁想喺今日幫我炒熱度，咁我就送俾大家個真相。老周，放視頻。呢啲只係定金，鬧得越大越好。你哋呢班貪心嘅識發貴，而家仲有乜好講？佢係我顧夜嫻個妻子，亦都係顧氏未來嘅女漁人。邊個敢喐佢，就係同我顧夜嫻過唔去。媽，呢個就係你幫夜嫻揀嘅新抱。我喺歐洲都聽聞咗，家事複雜，仲拖住個細佬尾巴，呢種出身點入得我哋顧家祠堂？媽，你小心。如果你再咁樣對佢，就請你翻西式去。夜嫻，為咗呢種女人，你要頂撞我？你啱啱翻國，可能仲未搞清楚。喺呢個屋企，陳念先係女主人。你如果睇佢唔順眼，大可以翻你嘅西市莊園。你家婆婆個人心氣高，一世都俾門第困住。念念唔使怕佢，夜嫻個心喺你度，呢個就係你最大嘅底氣。奶奶放心，我唔會驚，亦都唔會退。點解要忍住？喺我面前，你可以任性啲。我都唔想俾你添麻煩。你咪麻煩，以後唔使有任何顧忌，我唔會俾任何人欺負你。多謝你，顧總。我唔係你嘅顧總，叫我夜嫻。陳小姐，我哋要嘅係性價比，唔係你口中嗰啲匠心。如果你做唔到將成本降低20%，呢個標你攞唔走。我研發咗一套改良過嘅流水線模型，用物理壓力取代部分手工重複沖水，同時保留鎖住蝦油鮮味同口感層次嘅關鍵步驟。蘇董，匠心唔係昂貴嘅代樣事，而係效率做到極地。我呢套方案成本可以降25%，但品牌後價可以升50%。白毛，我查到陳影以前有個男人，雖然實際係誤會，不過只要張相影得夠曖昧，佢個明星就會一次不次過爛晒。我中標啦，帶你去食好嘢。呢啲先係廣州嘅靈魂，點啊？唔俾發餐叉吧？
只要係你中意嘅，我都覺得好。陳念，都係因為你，我成個屋企冇晒，我仲要坐監，你都唔好想有好日子過。跟我走，否則我即刻劃翻你塊面。我俾過你豁免嘅機會，係你自己唔要。對唔住，我嚟遲咗，我應該寸步不離咁守住你。白家嗰邊都叫佢哋收斂啲。如果白玲玲仲敢聯繫林家啲人，我就等白氏集團喺下月港股名單上面消失。陳年，呢個只係開始。廣東呢片土地，遲早會有屬於你嘅傳說。伯母，陳念肚入邊嗰個未必真係顧家嘅種，葉寒哥當初都未必係真心想娶佢。念念，你呢個女仔心夠靜，講授最廣告嘅係平齊細密，做點心其實都係同一個理。英姐，我想俾更多人睇見我哋廣東文化其實唔分載體。作為打入國際市場嘅高端梅酸，一定會好有反應。個名就叫錦繡嶺南。媽，你俾嗰個女人呃咗，呢度有證據，個細路根本唔係葉閒嘅。環兒，證據會講大話，但個心唔會。我睇人嘅眼光仲未老糊塗。睇嚟白家係唔想要嗰塊地標項目啦。老周，開始收網，我要白玲玲親眼睇住白家點樣塌落嚟。做咩啊？你今日咁攰？陳念，無論之後發生乜，你都冇離開我。呢個唔係契約，係命令。嗯，好。陳年，我睇你過咗今晚仲點樣笑得出？下面有請傑出青年企業家陳念小姐上台致辭。大家好，我係陳念。唔好意思，技術故障，唔好意思。既然你想靠個肚上位，我就成全你。但係顧太個位置你坐唔穩，生完個野種即刻滾。陳小姐，我哋顧家待你都算唔薄，你居然用肚入邊個野種呃我個仔，你良心唔會痛咩？夠啦！陳念肚入邊嘅係我個仔，我自己清楚，輪唔到你喺度調和。你下邊世去監獄繼續發你嘅名媛夢啦！顧葉閒，佢真係信我咩？邊個准你亂跑噶？你知唔知我好擔心你啊？顧葉寒，你又何必咁樣？嗰度係成個廣州嘅媒體，你嘅名聲都俾我毀晒。陳念，嗰份契約係我呢世人最後悔，亦都最慶幸嘅一件事。我愛你，唔係因為你係顧太，只係因為你係陳念。你肚入邊係我個仔，我信你。白先生，貴集團涉及洗錢同惡意操縱股價，故事已經全面啟動收購程序。
唔係白大小姐咩？點解而家搞成咁啊？陳念，你害咗我哋白家，你不得好死！害咗白家嘅，從來都唔係我，而係你嘅貪婪同傲慢。媽，嗰度係你最後嘅容身之所，以後如果冇我允許，唔好再返廣州。你真係因為嗰個女人，連親生阿媽都唔要？我只係保護我自己個家。陳記將會同故事成立聯名非遺基金會，致力於傳承同保護嶺南點心文化。文化唔需要偽裝，真心都唔需要契約。陳記會一直行落去。葉嫻，我好似要生啦。都成日啦，點解仲未生？恭喜顧先生係個女仔啊！大人點樣？放心，母女平安。辛苦你啦，多謝你俾咗我一個完整嘅家。顧先生，個 BB 生咗，我要拿2000萬滾。念念，你要離開我，唔好走。傻瓜，我唔走。以後我哋一家三個永遠喺一齊，好冇？顧門二使陳念，品行端莊，持家有方，今日入灶譜，享顧氏榮耀。而家連祖宗都認咗你，你想走都冇辦法咯。咁顧總就要表現好咯，我而家係有家族護身嘅人。念念，你而家仲專業過我，睇嚟我呢把老骨頭可以退休啦。你睇，之後所有國際航線頭等艙都會供應陳記嘅嶺南之心點心。葉瀚，呢個係我自己打落嚟嘅江山。咁我就負責守住你嘅後方。顧先生，當初嘅2000萬，我已經連本帶賺翻嚟。而家我想將呢張卡送俾你，你願唔願意做陳記點心嘅股東？唔止股東，我仲要做你餘生唯一嘅丈夫。Whoa. Miss Chen, I never imagined that Chinese dim sum could be as explicit as Hermes's. Mr. Louis, my vision for Chenji is to touch not the world's sense of beauty in Chinese culture. 顧總，少夫人嘅阿媽同細佬最近喺網上做直播，打住尋親旗號，想借輿論逼少夫人俾錢。尋親？當初埋女嗰陣，點解冇諗過血緣？等佢哋先跳，跳得越高，跌得越唔。念念，你真係夠膽食呢種冰火兩重天嘅口感，全廣州估計淨係你咁做。德蘇不破不立，我哋要行出國門，就要等傳統生出科技嘅翅膀。陳總咁搏命，係打算賺夠錢之後養埋我啊？咁顧總就要乖啲啦，因為我嘅後宮以後仲要擴張到巴黎。家人們評評理啊！我親生女而家做咗大老闆，連啖飯都唔俾老母食，個心硬過石頭啊！念念，你出嚟啊！你細佬要讀書，我要睇病，你顧家咁有錢，俾少少都夠我哋活啦！叫人去，將呢班垃圾全部帶走。唔使，陳總，輿論對我哋好唔利，股價已經開始幫動。由得佢哋演得越耐，露出嚟嘅破綻就越多。老周，將我之前叫你收集嘅材料準備好。係，少夫人。陳女士，當年你攞走凌家20萬彩力，將我賣俾凌家嗰陣，我哋已經喺公證處簽咗斷絕撫養關係協議。之後我每個月仲按時匯5000蚊生活費入你戶口，每一筆都有記錄。至於你講嘅重病，呢度仲有你上個禮拜喺美容院消費3萬嘅記錄。你想唔想而家睇？原來係兩個老賴啊，連親老女都坑，真係冇人性。你哋而家仲有咩好解釋？都結束啦，以後你嘅家人只有我，
同埋我哋個女。我淨係得你哋啦。年年做生意同飲茶一樣，第一泡茶總係苦澀，第二泡先會回甘。多謝阿嫲，我唔會俾呃到。念念，你點啊？老周，快啲叫醫生！恭喜顧總，恭喜老夫人，少夫人呢次唔係病，係已經6周啦。念念，又要辛苦你啦。我哋個 BB 一定會係呢個世界上最幸福嘅 BB。動作都爽手啲，我哋顧家新嘅主人就嚟啦，呢份喜氣一定要滿到溢出嚟。好，好。而家進入評審階段，陳念女士代表嘅廣東點心，究竟可唔可以打敗連續3屆衛冕冠軍？呢個唔單止係味覺享受，仲係視覺魔術。陳小姐，你係點諗到將粵菜靈感融入點心入面？文化從來都唔係孤島，喺碰撞之中先會真正進步。不如我哋而家返屋企休息。顧先生，我而家代表廣東點心嘅面子，你可唔可以正經啲？我宣布獲得本屆國際美食嘉年華冠軍嘅係來自廣東嘅陳記。恭喜陳記，恭喜陳小姐！既然佢哋咁鍾意直播，就等佢哋喺監獄入邊慢慢反省，呢世都唔好再出嚟。記住，每一道這都係一份敬迷。我哋傳承嘅唔單止係手藝，仲係嶺南人嘅風國。你後唔後悔嫁俾我？我後悔嘅係冇早點遇見你。我幾希望自己可以早啲走入你嘅人生，等你少受啲苦。冇諗到而家嘅我擁有咗一切，因為你值得。留住啦，佢可以時刻提醒我要用餘生補償返你。都好，等你永遠記得你當時對我幾好。陳念，你嘅故事先啱啱開始，以後仲會有更多家人嘅溫暖。陳小姐，陳記而家不過係曇花一現，拎走呢5億，你可以安心退休養胎，否則我會令所有材料工人對你關上大門。李總，你想賣我個品牌，除非珠江水倒流。二叔喺海外忍咗20年，而家想借法國人隻手翻嚟奪權。二叔已經聯絡咗董事會嗰幾個老古董，準備聽晚喺宗親會上發難。德叔，我要喺嶺南建立自己嘅種植基地，解決原材料問題。念念，呢個時候搞重資產，萬一二叔嗰邊斷咗你嘅資金鏈，靠人哋俾飯你食，永遠都食唔飽。我哋絕對唔可以讓步。如果二叔將來真係搶走咗故事，你就嚟陳記打工啦。咁我就做你嘅私人保鏢，只要管飯就得。夜閒，我個好侄仔，聽日見。大嫂，我哋顧家早產，唔可以交俾一個外姓女人。陳念先至念用咗顧氏海外基金。二叔，你話我攞用資金，呢份就係顧氏銀行嘅流水，我用嘅每一分錢都係我陳念親手賺翻嚟嘅。勾結外人，損害家族，喺二叔，二叔，按家規，你應該去祖宗面前跪足3日3夜，然後滾翻歐洲。你咁調查我？
念念，今日呢出醒獅打得好，我哋顧家嘅主母就應該有呢種鎮得住場嘅氣度。陳念，既然你哋不仁，就唔好怪我不義。陳總，我哋法國人一向最佩服強者，呢杯茶就當係向你賠罪。李總，道歉唔需要靠茶，要靠合同白紙黑字。再快啲！二叔手下嗰個毒師出現喺茶樓附近，念念有危險。呢杯茶入邊多咗一味唔應該出現嘅味道。你講乜嘢？李總，你真係以為喺廣州輪得到你亂嚟？顧成雄，葉瀚，今次我唔想再俾任何人有機會傷害我哋。我宣布，陳記平救維多利亞喺亞太區所有銷售網絡。今日我要話俾全世界知，傳統文化唔係老古董。每一道點心都會講一個故事，只要心仲跳緊，文化就唔會斷。阿嫂，我阿爸真係老糊塗咗，求你叫大哥收手啦！我哋成家已經破產啦。子明，你應該慶幸葉瀚冇連你都送入去陪你阿爸。念念，所有敵人都清乾淨啦，之後嘅日子，我淨係想陪你等 BB 出世。仲有我哋嗰場姓氏婚禮，你應承過我嘅。呢件婚服今次一定要用最純嘅，我要我太太成為全廣州最耀眼嘅新娘。葉瀚，呢個都太誇張啦，我哋低調啲好唔好？顧總、少夫人，恭喜晒，係雙胞胎啊！雙胞胎，念念你聽到冇？等我個仔女以後大個咗，我第一樣教佢哋嘅就係認食材。陳念，你係我呢世最大嘅幸運，我會幫你同我哋個仔女盛起一片天。哇，顧總好浪漫啊！金珠紅袍，百年好合，深海珍珠，圓圓滿滿。老周，呢啲禮金全部存入陳念嘅個人戶口，我要佢擁有成個故事嘅底氣。念念，聽日我終於可以陪你行完嗰段紅地毯。顧先生，餘生請多指教。憑咩？憑咩佢一個鄉下妹可以得到呢一切？念念，阿嫲今日將你交俾葉瀚，以後顧家你就係真正嘅女主人。哇！顧太唔單止係顧家復星，仲係我哋廣東文化嘅活州牌啊！係啊，講得好啊！
好似等唔切要出嚟啦。老周，備車！顧總，大喜啊！少夫人咗一對龍夢胎啊！念念，辛苦你啦，多謝你。傻瓜，念念，我親手整嘅姜父豬腳，點都要食晒佢啊！我一定食晒，絕對唔浪費。呢兩個 BB 一睇就有福氣。我要我個女將來無論行到邊度，都睇得到女性嘅力量同尊嚴。今日唔單止係我仔女嘅滿月，亦都係陳記嘅新生。我哋要令世界每一個角落都食得到中國嶺南嘅味道。你唔好行埋嚟啊！嗰個係我個女啊，我嘅搖錢樹啊！行開啲啊！有你呢種阿媽真係人生嘅大劫啊！夜寒，多謝你，你令我知道原來苦盡甘來真係可以甘甜。係你教識我，愛先係最好嘅調味劑。陳念，愛同美食係全人類共同嘅語言。念念，依家全世界都為你鼓掌，好在當初我嗰2000萬留得住你。我係俾你嘅霸道留住㗎。我唔恨啦，因為我已經活出咗自己嘅光。